咁今日咧會教你一個全新嘅功能咧，係個三星機裏邊嘅呢一個咧就係話，如果你部機俾人偷咗啦，你係點樣可以將個電話 lock 咗佢咧？咁我今日就教你啦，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 啦，咁我就即將開始啦。咁其實咧最簡單一樣嘢咧，如果你真係想 lock 咗個電話，但係你部機俾人偷咗咧，而家有一個全新功能咧，你就要去求幾個地方啦，你係可以去呢一個嘅 search button 都得噶。咁入去之後嘅話咧，你就跟我打啦，就叫做 remote lock，OK， 打個英文啦 ，remote lock。咁咧，如果你拉到最下邊咧，有個叫做咧鎖定啦，你會見到嘅。咁我哋撳入去，撳咗入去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去到最下邊就將佢咧就撳入去啦。咁咧，你應該會見到呢個畫面。呢個畫面咧就話俾你聽咧，你係可以，你個電話俾人偷咗啦，你係可以上呢個網站去 lock 咗佢嘅。OK， 我哋一開咗呢個掣之後嘅話，最緊要咧你就要去呢一個嘅網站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想嘗試下咧，就話俾你聽係點樣做嘅。咁通常嚟講咧，呢一個就係個網站啦，你會見到呢個就係個網站嘅。咁佢會就問你個電話號碼係幾多號？咁通常嚟講咧，你個電話號碼咧應該係裏邊噶嘛。咁咧佢就會用個 SIM 卡去話俾你聽你個電話幾多號啦。一 lock 咗佢，一打咗個電話落，一擺咗個電話號碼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呢個英文啦，但係可以 transfer 俾你翻譯俾你聽啦，就係可以幫你 lock 咗你個電話啦。你個電話咧一定要上咗網先可以攞到個電話，你個電話冇上網嘅話咧，都攞唔到嘅。咁如果你揾到你個電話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即刻喺你個電話嗰個密碼嗰度咧打翻你個 PIN number 咧，咁就變咗咧 unlock 翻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咁樣樣嘅，但係記住一樣嘢，一定要上網 ，OK，must be online 先可以 lock 咗個電話，就咁樣樣啦。OK， 所以變咗咧，你係可以開個掣啦，咁你就做得到嘅。嗱，咁我做多一次啦，咁我今次可以去設定啦。OK， 咁大家都知道設定點樣去到入去啦。跟住就之後咧，我哋喺下邊又撳個同一樣嘢啦，叫做 remote lock。咁就第一個啦，下邊咁之後咧就開咗佢，就咁簡單嘅。咁啊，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。呢一個咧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幾重要啦。大家咧，不妨咧就開咗佢啦。咁啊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